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睇《大灰熊遊記》啊！喺睇片之前呢，多謝你哋嘅點讚、關注同評論。今日啊，大灰熊呢又上咗嚟廣州咯，好多人話廣州飲茶好多間都好好食噶，所以啊，大灰熊今日呢就嚟咗廣州嘅陶陶居老店啊！呢間店呢就係位於廣州嘅上下九噶，我諗上下九呢好多人都知道噶啦，步行街嚟嘅，好多人去行街噶。依家呢就去到廣州陶陶居總店啊，入邊呢就係充滿嶺南特色風格嘅建築噶，裝修呢都好靚噶。雖然呢間呢就係百年老字號啊，但係佢嘅裝修啊、風格啊都唔會話好老舊噶。雖然今日啊係平日啊，但係呢都好多人嚟食飯飲茶噶。地下呢度仲有個明檔噶，你仲可以睇到啊，佢哋喺度做緊手工點心噶。好似今次啊，佢哋就喺度做緊叉燒包啦。如果你中意食手工點心嘅話呢，呢間就啱晒你啦。依家呢就立即睇下佢哋嘅出品先。首先嚟啊，就上咗個香煎蘿蔔糕啊。香煎蘿蔔糕裏邊啊，仲有蝦米啦、臘肉啦同臘腸噶，煎得好香噶。再點埋啲辣椒醬一齊食呢，真係好正啊！之後呢，就上咗個陶陶居蝦餃王啊，每一籠呢就有3隻大蝦餃噶。每一粒啊嘅大細啊，仲好似一個耳機盒咁大添啊！每一粒蝦餃裏邊啊，仲會有3大隻蝦噶，一啖咬落去啊，滿滿嘅蝦肉啊，仲有淡淡嘅竹筍味添噶。再嚟呢，就係冬菇燒賣王啊！食落去啊，食得出係新鮮嘅豬肉啊，同埋淡淡嘅冬菇味喎。再嚟呢，就係沙薑牛柏葉啊，哇，一碟份量都唔少噶喎。食落去啊，仲係好爽口添噶。之後再上咗個沙翁啊，每一個呢就有手掌心咁大噶，搣落去呢好鬆軟噶，仲有好香嘅蛋味添啊！仲有呢個話梅叉燒酥啊，叉燒酥皮啊，真係好鬆化噶喎，配埋個叉燒餡啊，真係好正啊！最後呢，就嚟咗個海王粉絲煲啊，裏邊呢就有魷魚絲啦、蝦啦同埋蛋絲噶喎，啲粉絲呢唔會漿埋一齊噶，都幾好味噶。飲完茶之後啊，就可以落返嚟樓下，旁邊呢仲會有一間陶陶居餅家嘅，呢度呢就可以買到一啲陶陶居嘅手信啦。而家臨近中秋節啊，就可以買到月餅啊、棋子餅啊、蝴蝶酥啊、杏仁餅之類都有嘅喎。仲有啊，一啲現整嘅酥餅類產品啊，就好似呢啲鹹煎餅啦、肉鬆酥啦、雞仔餅啦、合桃酥啊，仲有呢啲蛋黃酥都有噶。今餐飲茶呢，我哋3個人啊，就食咗250蚊左右啊。每個人呢都係70幾80蚊啊，都幾抵噶。同埋啊，個味道真係唔錯噶喎。如果你中意飲茶又想開嚟廣州嘅話呢，嚟呢間陶陶居老店就啱晒你啦，又可以打下卡，食下佢哋嘅手工點心啊。今次呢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次呢再試下其他老字號先。最後多謝大家支持大灰熊遊記啊！多謝大家嘅關注、點讚同評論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